麥燒酒有芝麻，因為呢個又好得意喎。聞落係芝麻嘅，因為燒酒本身係一個係，但係飲落去係麥味重啲㗎。啊，呢個對熱水咪好香。呢個係一個小豆蔻嘅超嗨嘅，個味都特別大嘅，成 Sambuca 咁嘅味啊！同埋呢個加拿餅就襯呢一個明太子沙律，充滿住明太子嗰啲戳戳一粒粒一粒粒。有少少辣啊！因為嗰個味道因為係華沙比嘅味道嚟嘅。係個餅中和咗好多鹹味啊！段高潭咧，北海道嘅紫蘇味嘅燒酒嚟嘅。咁但係原來有一個日本人咧就介紹佢一個飲法啊，淡淡嘅紫蘇香味，加埋啲甜，好飲啊！好飲。呢個豆味咧係會有清甜嘅喎，裏邊連個鹽都落得好好啊！哇！呢個真係要飲酒添。飽滿2杯熱飲啦，今次呢個味道，一飲咗落去烘焙味，然之後最後嗰個 lasting 嗰個麥嗰個味道咧，哇！直情好似飲緊麥精咁啊！我都係落水先嘅。係啊，呢個係成個香味會出好多，好鬼香啊！真係完全係爆谷嘅香味啊！不過新口嘅。而家 Frankie 準備緊呢個黑霧島加青瓜點請大家飲啊！ beautiful 啊，加埋佢個樣，好美麗啊！ Yeah. 哇！即刻聞到青瓜味啦，已經。清甜咗啊！同埋多咗個香味。呢個小食係一個雞橫夾膜嘅。哇！嗰啲雞油好香啊，好似食緊雞皮咁啊，但係食落冇雞皮咁邪惡喎。香口啊，好彈啊！好送酒啊！我覺得好有雞皮啊。係啊，好食過雞皮啊。Frankie 咧就話呢個係山椒味，麥燒酒個 base，少少有馬山椒味喎。佢仲有嗰個好清新嘅柚子香味啊。呢切個呢個叫 special，special 同普通版真係爭好遠，呢個好好飲。呢個係屋啊，橡木桶嘅味道啊， rich 好多啊，比起啱啱飲嘅燒酒。係真係似威士。熱水味咧就已經轉咗個雞肩肉俾我哋食啊，哇啊！有少黑椒味，佢一彈啊，呢個味濃啲嘅。佢食一口嚿真係爽滑喎，正啊！真係見到 everything 加個辣鹽啫，我覺得好味。喂，跟住。呢個咧就叫做酒粕燒酒。唔知你覺唔覺係有腐乳味嘅？哇！今晚真係飲嘴食爆。呢支就係前個啦。因為前個嘅關係，50對咗歲之後咧，可以好豪氣咁樣。嚟啊！哇耶！今日我哋嚟到天文台圍飲日本燒酒，我哋有燒酒專門店天十。而家仲會見到個老友，香港名 DJ Frankie，落杯酒屋，睇有冇啤酒先。啤。